好啦，嚟到呢個2025年嘅5月16號啦喎，嚟到呢一個咧係星期五嘅晚上。咁大家都知道我哋今日又中啦喎，點中咧就係兩面贏啦。我哋知道呢個期指咧喺琴日嘅23400落到今日嘅23130，琴日美市。我哋就用呢個紅證咧60927咧，咁由6仙幾咧係最高去到8仙幾嘅。咁但係講明咗下，今日係窄幅嘅，亦都琴晚咧同大家講咗咧，我哋咧估嗰個期指會落去呢個23200水平啦。咁當然啦，比我哋估計嘅低咗70點，最低去到呢個20130，但係嗰度就停㗎啦，又上翻嚟啊！咁另外咧，我哋咧就睇好嘅市咧就係用咗吉利啊！大家都知道啦，吉利今日最高去到20個6毫半啦，咁啊亦都係業績之後向上嘅。我哋前日1毫子買，今日最高去到136，亦都係有唔錯嘅盈餘啊！咁我哋都預知咗喺呢個23200嘅水平，全日都係窄幅橫行，所以我叫琴日同BC Member 講就可以咧，空倉都冇乜所謂啊！咁啊，無論係呢個恆指紅證啦60927，有啲係比較希望多啲 trading 嘅 member 咧，就係呢個6仙幾買啊，7仙幾有，8仙幾有啦。咁亦都係呢個吉利輪，我哋前日已經揸咗啦。咁當然都係升咗廿零格啦，並非一個好大上落嘅市況啦。嗱，今晚呢個好簡單啦，凌晨後而家嚟到11點半啦，我哋美股繼續升啊，美股係升不停，42400仍然再揸到期啊。咁留意翻下，美股有好多隻好好嘅股票。嗱，我喺度同大家分享一隻咧，就係呢個通用電力啊，通用電力啊 General Electric。我哋喺50蚊，其實2年幾前，如果大家有睇開我哋 BC Channel 嘅 post 咧，而家都撳到嘅，就已經開始買。咁啊，一送一紅股，而家去到229，喺105蚊嘅時候送嘅，其實係接近咧升得有10倍咁滯㗎啦嚇。咁所以今晚特別同大家講啦，因為特朗普咧將會咧重建美國好多基建嘅，就唔係淨係去沙特嗰度攞錢，亦都係非常之成功啦。今次呢一個咧卡塔爾同埋沙地阿拉伯之行咧，係令到佢哋訂咗200架咧呢個波音飛機啦，亦都係會同美國買好多軍火。咁啊，當然咧交換條件咧就係俾佢哋能夠咧進口咧呢啲高檔次嘅 NVIDIA 嘅晶片啦，亦都係叫佢哋唔好用華為晶片啦。咁啊，亦都喺佢呢個貿易戰打開之中咧，打贏咗漂亮嘅一仗嚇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嚇，好多國家咧都係即係投懷送抱嘅，越南啊、新加坡啊呢啲中東國家係咪？嗱，留意翻啦，咁啊今晚講翻呢個期指咧23200就係支持位。咁但係如果翻工又或者係唔得閒睇市嘅朋友，又嚟呢個期權咯喎。上次我哋22700一揸，咁啊即刻贏1000點去到23600啊嘛。今晚又有呢個好嘅機會啦，23200 long call long put 價外1000。星期一早上呢個期指仍然再升嘅，咁啊當然啦，係咪仍然有呢一個咧係23200作為牛熊分界？朋友問到，大家都知道啦，NVDA，咁啊呢一個咧黃仁勳亦都係有同特朗普咧一齊去到沙特阿拉伯咧，係接咗好大嘅 order。咁啊，因為咧特朗普特許咗沙特同埋卡塔爾咧可以入口高檔次嘅晶片，咁所以 NVIDIA 如果大家記得嘅話，喺1個月前又講翻呢班港仔啦，就係話咩 NVIDIA 收檔啊，有咩 DeepSeek 可以替代佢啊？冇 DeepSeek 喎，沙特冇要求要買 DeepSeek 喎。全部都係 NVIDIA，可見港仔嘅戇鳩同埋呢一啲咧大外宣嘅宣傳啊，大家高興下啦，點可能替代到人哋啊？咁但係講翻股價嚟講，如果你當時80幾蚊一買，又135蚊突破150就去180蚊，又送100蚊美金，又有息收。FLTW 台灣加權指數繼續大升，咁就測試法預知升跌喺度同大家做一個簡短嘅報告。留意翻我哋知道市況橫行嘅時候咧，就唔太 aggressive 嘅，但係仍然都係贏啦。我哋估到今日期指會落去23200嘅水平啦。亦都係知道吉利今朝早係升嘅，星期一朝頭早咧23200樓上仍然好嘅。咁大家留意翻咯嚇，我哋呢個5日測試法大升大跌、小升小跌、橫行都能夠捉到嘅。今晚美股繼續上升，納斯達克指數繼續上升，美股升不停。沈振盈，如果大家有記得呢班戇鳩港仔嘅東升西降啦，呢個陳懷欣23000走貨，戇鳩交話會落22000，一切嘅戇鳩分析同埋呢一啲咁樣嘅輿論，亦都係令到好多散戶係贏唔到錢。唯獨我哋 BC Channel 講出真相，踢爆港仔，咁啊盡咗我哋喺呢個傳媒上高嘅責任啊！